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。呢段時間呢，成日落雨，濕度呢就較為高。今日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健脾胃、去水腫、解疲勞同埋減濕重嘅湯水，就係老黃瓜茯苓扁豆醫湯。我哋而家先睇下材料個份量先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扁豆醫啦。咁扁豆醫呢，係扁豆曬乾後嘅外皮，功效呢就同扁豆相若，同樣有祛濕健脾胃嘅功效。扁豆醫比扁豆再溫和一啲，適合任何嘅體質嘅。白色正方形呢，就係茯苓啦。咁茯苓呢，就有利尿同埋去水腫嘅功效，最適合用於水腫嘅人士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唔需要浸佢啦，直接備用就可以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黨參啦。如果氣血不足、心悸氣短嘅人士呢，就最適合啦。咁呢個赤小豆都係有健脾胃、祛濕嘅功效㗎喎。祛濕湯水呢，一定唔會少得生熟薏米啦。咁生熟薏米加埋嘅功效呢，都係祛濕清熱同埋健脾胃嘅。呢個湯呢，我再加入咗呢個陳皮啦，咁有化痰化濕嘅功效。咁呢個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就加入清水浸佢30分鐘。呢個呢，就係老黃瓜啦，佢具有清熱消暑嘅功效。咁佢煲湯呢，就唔使去皮，就連埋皮一齊煲湯嘅。咁今次呢個湯呢，我就揀咗肉眼啦。咁肉眼煲出嚟嘅湯呢，就會鮮甜啲。咁呢個老黃瓜頭先就已經洗乾淨啦，而家呢，我就會將佢頭尾切走，唔要。老黃瓜中間嘅核呢，就可以用匙羹去刮走佢。咁核呢，就已經刮走咗啦，而家呢，我就將佢切件。咁呢個黨參呢，頭先就已經浸咗30分鐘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用鉸剪將佢一開三，咁樣煲湯呢就會出味啲嘅。咁瘦肉呢，就凍水落飛水。咁瘦肉飛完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沖翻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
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放入個湯煲裏面。然後就加入清水，最後冚蓋煲佢2個鐘，煲好前15分鐘，加入鹽就可以啦。因為呢，我呢個電子湯煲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可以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老黃瓜茯苓扁豆衣湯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每一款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就可以睇得翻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